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咁我今集咧就會係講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傳奇人物嘅人嚟嘅。咁佢咧就係叫周星馳。咁佢咧就係1962年6月22號出世，咁就係俏府人啦。咁佢就喺80年代咧就投考無線，咁就係主持一啲節目啦，兒童節目啦，就係430穿梭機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去拍咗電視劇啦。咁喺電視劇裏邊咧，有兩套啦，其實都有好多套嘅，不過我咧就揀咗兩套啦，我自己都幾中意睇嘅，就係、他來自江湖啦，同埋蓋世豪俠。咁呢兩套戲咧，我覺得啦我見到佢個樣咧就已經覺得好搞笑噶啦，係啦，即係我都嗰陣時唔係話睇佢嘅演技，淨係睇佢個樣咧，我都覺得已經好搞笑噶啦。唔知你哋有冇呢種同感？咁再講啦，就90年代啦，咁跟住佢就進軍呢個電影圈啦。咁拍咗好多好多套電影㗎啦，即係講都講唔晒。咁我就講少幾套啦。咁有賭聖逃學威龍國產007啦，咁又有西遊記啦、功夫啦等等㗎呢啲作品啦。咁佢已經係一個演員啦，跟住又係一個導演，又係一個監製，又係一個編劇，非常之多範疇㗎。佢真係，所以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傳奇嘅人物咯。咁再講啦，咁佢就攞過幾屆嘅男主角啦，咁有92年嘅審死官啦，咁又有喺96年嘅大話西遊啦，咁又有喺2002年嘅少林足球啦，咁佢都係攞到影帝嘅。咁即係呢種嘅事業運咧，就可以即係令到佢更高嘅層次，即係咁講啦，同埋名利亦都係雙收㗎。咁先天咧，佢係有一個喜劇嘅細胞喺度啦，咁講。但係佢後天咧，都係要靠努力咧，同埋堅持呢啲等等嘅因素，係啦。所以真係創造咗一個星爺，一個傳奇嘅人物啦。再講啦，睇下佢今年啦，2026年啦，嗰個丙午馬年嘅運程係點啦。首先啦，再睇佢嗰個核心信息先。咁佢嘅個能量咧係平穩嘅，係啦，即係平穩啦。咁佢認真啦，有思考性，準備挑戰同埋有壓力㗎。佢今年亦都係會。點解會有壓力咧？因為佢都將會有一套戲咧係會喺今年裏邊咧上映啦。壓力咧係源自於即係你知啦，今年裏邊有古天樂嘅《尋秦記》啦，咁又有黃子華嘅《夜王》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收視好高嘅嗰個電影嚟㗎。咁所以佢推出咧，佢亦都應該會有壓力㗎。即係人哋呢啲全部都有成億票房咁樣，佢冇留幾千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佢都係有壓力㗎。再講啦，少少啦，就係如果喺打工仔咧，佢攞到呢支卦咧，佢又真係有壓力㗎，有競爭添，升職咧亦都有對手㗎。但係如果喺老細嗰個攞到呢支卦咧，咁又真係要恭喜佢啦，因為佢今年有目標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係唔同嘅，即係唔同嘅角色就會有唔同噶啦。咁所以星爺咧，佢今年咧就真係會唔多唔少有壓力，同埋有種挑戰感覺，係啦，佢亦都會係俾自己好充分嘅準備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嘅產量咧其實已經冇以前咁多噶啦，佢可能咧要用2年或者2年或者3年嘅時間咧，佢要籌備一套戲㗎啦，同埋佢嘅要求亦都係非常之高㗎，咁所以佢係會做足一啲嘅準備㗎。咁佢嘅精神嘅信息裏邊嚟講咧，喺阿星爺嗰個概念裏邊咧，其實佢都仍然係學習㗎，係雖然佢貴為一個星爺，但係喺佢嘅自己嘅思維裏邊咧，佢仍然係學習啦，仍然係會開創啦，同埋係提升緊佢自己嘅智慧㗎。咁呢個咧喺佢哋呢啲電影界嗰啲嚟講編劇監製呢啲咧係好㗎，其實佢可以創造一啲好唔同嘅電影啦，咁樣講啦。再講啦，如果學生有呢支卦，咁真係要恭喜佢啦，因為今年咧佢會有人開啟佢學業上嘅思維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咧老細咧抽到呢支卦咧，
咁啊就要睇清楚啦。佢今年嘅生意上面咧，佢就要睇清楚啦，因為好容易俾人哋欺騙啊，或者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唔同嘅信息出嚟㗎，我哋會係咁啊，或者再講翻啦，咁啊星爺咧喺工作上面嘅信息咧，今年佢都係會等待啦，緩慢一啲啦，係啦，同埋佢會覺得好似時機仲未成熟咁咯，因為可能今年咧多電影啊，對手強，咁所以佢都係會諗啊，佢係會思考嘅，係啦，咁呢啲就係佢自己做嘅準備啊，咁樣樣啦。咁再講啦，如果譬如打工仔咧，佢有依一支卦嘅話咧，就會今年咧就會升職難啦，加人工又少啦。嗱，再講想轉工嗰啲咧，今年都唔好諗啦，係啦，就不宜進取，因為環境比你強，所以咧你就要等啦，即係唔好咁魯莽去做嗰樣嘢咯，順住嗰個運勢而行啦。即係你覺得今年係唔啱嘅，就唔好亂咁喐啦。你諗住今年咧會升你職嘅咧，咁sorry 啦，今年未輪到你啦，係啦，因為你嗰個競爭比較大，所以未適合你住嘅。咁再講啦，財運嘅信息啦，嗱，咁咧就要合乎呢個正道，唔好咁魯莽。如果喺合約上邊嘅條款咧，要全部睇得清清楚楚，係啦。咁所以喺財運上邊咧，阿星爺今年咧嗰個信息咧就會可能係有一啲合約上面嘅問題，係啦，可能有少少嘅爭拗，咁所以咧佢呢度咧都要自己分外小心。嗱，今年咧有啲乜嘢生肖係對佢對阿星爺不利嘅咧，就係肖鼠人。咁肖鼠人咧就會拖低咗佢嘅能量啦，係啦，咁佢要自己留意下啦。咁如果事業有利嘅方位咧，就係南方，係啦。咁譬如佢住喺北角，假設係北角啦，咁南區嗰邊咪適合佢咯。咁如果佢自己係住喺南區嘅，咁即係都啱啦，即係南方都係啱佢住嘅咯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咧講到呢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講其他，拜拜。